歡迎大家嚟到跟威仔隨意行頻道，又係我威仔帶大家隨意行行下就嚟到759啊！見到佢哋今日最後一日嘅會員卡優惠啊，77折。咁威仔即刻帶大家入去睇有啲咩平嘢買啦！如果大家中意我個頻道，就請記得撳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啦。入到嚟啊，就見到呢個會員卡嘅優惠，前一丁韓式牛骨味嘅即食麵啊，呢個韓式嘅辣雞湯味即食麵都係5包裝，7折之後啊，35.9兩包，平均17.9就有1包噶啦。再睇下759自家品牌無鹽腰果啊，129蚊有2件，平均64.5就有1件噶啦。都係759阿信屋出嘅越南頂級焗大皮腰果啊，57.9就有1盎噶啦，400g嘅。再嚟嘅都係759阿信屋出嘅果堅腰果啊，一盒64.9，都係越南嚟嘅。自家品牌嚟講呢，759嘅腰果果仁就做得唔錯噶啦。樂天牌出嘅掌心朱古力草莓味啊，原價呢就43.5，碗原價呢就33.5啊，足足平咗10蚊雞噶。睇下隔籬都係掌心朱古力巨峰提子味啊，原價31.8，會員呢就24.5。睇個隔籬嘅就有呢個草莓忌廉味嘅，會員價就24.5，非會員價啫就31.8。你睇下隔籬都係樂天出嘅紅露朱古力啊，開心果口味，原價呢43.5，會員價就33.5啊。再睇個隔籬啊，都係松露朱古力啊，雙重焦糖味啊，原價呢就27.9，會員價就21.5，每一盒都有8個粒裝嘅。再睇下呢個 Kita 嘅雀巢朱古力4子8片裝啊，公價就78蚊，會員價就60蚊，足足就平咗18蚊咁多嘅。明治大裝牛乳朱古力啊，原價呢就51.8，會員價就39.9，一包呢都有成38塊咁多噶。明治72%可可朱古力啊，原價就51.8，會員價就39.9啊。平均一包就有22塊嘅，再除翻落去就係1.8為止1塊啦。柯蒂凡窩夫脆心牛奶朱古力7塊裝10.9呢就有2件噶啦，平均12.9毫子就有1包噶啦，一包有7塊，除翻落去1.8毫子為止1塊。麥斯雜感果仁朱古力袋裝48蚊有2件，平均24蚊就有1件噶啦，每一包都有125g 重嘅。C 泵100% 椰子水啊，1 litre 裝，會員價14.6啊，原價就20蚊08毫子，膠樽裝嚟嘅。意大利品牌出嘅夾心鍋餅朱古力口味啊，原價38.8，會員價29.9啫，每一包都有4個嘅包裝啊。睇下隔籬嘅芝士味朱古力碎麵包啊，都係意大利出嘅，原價呢就41.8，會員價呢就32.8，每一包都有300g 咁多重嘅。日本出嘅芝士蛋糕啊，原價34.8，會員價就26.7。日本嚟嘅芝士蛋糕啊，伊藤園出嘅特濃乳酸梳打飲品啊，楓成菠蘿口味，原價就13.9啊，會員7折後就10蚊07毫。再睇下隔籬嘅朝日無糖西柚碳酸飲品啊，原價就11.9啊，會員7折之後就9.2。再睇埋隔籬嘅甘泉啊，玫瑰茶園嘅富熟成蘋果啊，原價就9.5啊，會員價就7.3。再睇下隔籬麒麟出嘅午後白提檸檬紅茶，原價呢就12.9啊，而家會員價就做緊9.5，就有1支噶啦，500毫升啊，午後的紅茶。伊藤園出嘅檸檬茶啊，價就13.9啊，會員價總10蚊07毫，一支呢就有600毫升咁多嘅。再睇埋隔籬可口可樂出嘅抹茶牛奶拿鐵啊，13.9原價，會員7折後就10蚊07毫。日本嘅三得利檸檬有氣果酒花香味啊，
原價14.9，會員77折後就11.5一罐，5% 酒精濃度同埋6% 嘅果汁喺入面嘅。一啲想飲酒但係又想飲果汁嘅人士，濟州出嘅愛如手工煎酒梳打，零糖啊，有8% 嘅酒精度數。再行前啲，麒麟嘅冰結無糖和梨果汁有氣酒，無糖啊，和梨同埋7% 嘅酒精濃度啫。麒麟嘅有氣果汁啊，溫州嘅蜜柑味，原價16.8，會員77折後就12.9。再睇埋呢個麒麟出嘅有氣果酒啊，原價16.8，會員77折後就賣到12.9，就有一罐噶啦。再睇隔籬嘅。就係呢個都係麒麟出嘅華醉菠蘿香橙有氣酒啊！再行前啲睇下，有呢個合同北海道富良野嘅蜜瓜酒啊，就賣到13.9，而家咧會員77折後咧就賣到10.07毫。759嘅阿信屋品牌啊，有機板栗29.9有2件，平均14.5就有1件噶啦。60g 有4個細袋嘅，去睇下佢隔籬嘅25.8。都係有2件嘅，平均咧12.9就有1件噶啦。一個大袋入面有3個獨立包裝嘅，都係759自家製阿信屋品牌嚟噶。再嚟嘅都係759阿信屋品牌嘅原切豬肉乾啊，288g 一包53.8。759自家製阿信屋品牌黑椒味炭燒豬頸肉啊，原價咧就54蚊啊，會員77折後就41.6。睇埋佢另一款口味啊，原味炭燒豬頸肉都係原價54蚊。會員價41.6。759阿信屋自家原味豬肉脯啊，80g 原價11.5啊，會員77折後就8.9一包啊。再睇埋佢另一個口味啊，就係炭燒豬肉脯啊，都係759品牌，每一包都有50g嘅，77折後都係8.9一包。759阿信屋品牌嘅烤花生蓮殼啊，原價14.5，77折後就11.2，每一包都有成228g噶。睇埋佢隔籬嘅759品牌阿信素烤黑豆啊，11.9有2件黑豆。隔籬嘅都係759鹽味嘅花生啊，7折後就係6.2一包。再嚟都係759品牌啊，蠶豆8.5原價，會員價77折後就係6.5。再睇下佢哋啲自家製嘅花生啊，麻辣花生啊，9.6，會員價就有1包噶啦。再睇埋佢嗰個淮鹽嘅花生啊，都係759嘅，會員價77折之後就係7.3一包。759品牌仲會有呢個密實袋啊，中碼會員77折之後就係6.5，有25隻嘅，平均2毫子就有1隻噶啦。再睇埋佢個大碼啊，都係密實袋，8.9。77折之後，一盒咧就有20個嘅，咁佢平均一個咧就2.2一個。759品牌嘅花生啊，2.2會員價折實之後，呢個醬油海苔脆皮花生啦，魷魚味，仲有呢個醬油味嘅，最後一個就係呢個麻辣味嘅，全部都係759出嘅。759嘅急凍雞中翼1kg啊，59.9，只限2日啊。泰國嚟嘅，冇抗生素冇激素嘅，琴日同埋今日啊，快啲落去搶啊！佢將個會員優惠啊延期至30號啊，所以大家快啲落去買嘢啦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個頻道，就請記得撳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啦。拜拜。